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Mighty 啊。今日咧就教大家做個小火龍啦。首先260嘅橙色啦，前面預留長少少嘅部分，跟住做一個長形嘅 bubble， 一個紅耳結，跟住做一個環形結，大概咧一個手指咁上下長，就一個紅耳結。咁頭先個環結唔使扭住嘅，對接咗個環結，我哋度一度個長度嘅啫。跟住一個紅耳結之後就一個長形 bubble。長形 bubble 剪咗佢啦，就係另外一邊腳啦。兩邊腳咧，呢個嘴都要棘翻落去個紅耳結度嘅，頭一樣都係。咁咧就做咗個腳啦。等陣間咧會用翻呢個波嘴棘翻落去，另外等佢夾埋一齊嘅。咁暫時就將佢擺埋一邊先。跟住用到360橙色，咁短短就 OK 啦。先做一個紅耳結，跟住做一個環形結，大概都係一個手指咁長嘅。做完咧，呢個橙色就可以唔愛啦。綁翻個裂，多餘嘅部分可以剪咗佢。咁就完成個嘴。跟住360白色嘅部分，我哋咁一個長長地嘅就已經 OK 啦。好，跟住頭先剩翻腳做咗嘅260咧嘅橙色，我哋再供翻上佢。將佢棘落去嘴巴嘅360橙色嘅部分，跟住一個5寸嘅橙色波，大概泵一下氣就已經 OK 啦。跟住綁結，呢個橙色波咧揾翻中間嘅位置，撳住佢扭一下。好，你發覺一樣之後咧，你都可以扭多幾下啦。咁可以揾個波再翹一翹上去，呢個係扮精嚟嘅。我哋將佢搭落去啦，跟住練一練啲氣，將佢攝翻落去紅耳結嗰部分。盡量將呢個位咧拉出嚟，呢個咧褪入去。咁咧就做咗佢嘅頭部，將呢個白色360出入去，紅耳結嘅部分多餘剪咗佢，個嘴剪咗佢啦。跟住我哋就會將佢夾埋一齊，夾埋一齊之前咧，我哋將隻腳擺翻落去。預留睇下幾長啦，其實我中意咧個頭大少少嘅，跟住將佢後邊棘住，後邊就咁樣同個260橙色棘住。呢度咧你可以綁個裂，就剪咗佢啦，多餘嘅。
後邊咧，因為260咧，我哋用半條嘅，剩翻少少咧，我哋就將捉住個尾，將佢扭一扭。呢個咧就係個尾嘅部分，跟住將隻腳夾翻落嚟，攞翻個嘴咧翹一翹出去。好，整一整你啲位置，咁啊差唔多完成啦。跟住咧就攞160嘅橙色。通常咧160咧我就唔會用前邊嘅部分嘅，因為比較容易打漏，咁我就會將前面嘅部分綁長少少，跟住剪咗佢。呢個係個手嚟嘅，咁你度一度個手嘅長度喺側邊，跟住貼翻落去紅耳結嘅部分。睇翻兩邊手咧，大致上都一樣長。咁啊，將多餘嘅剪咗佢，咁啊做咗佢個手啦。跟住攞翻個160橙色，呢個係個尾部嚟嘅。可以預翻長少少嘅嘴，將佢咧棘落去佢尾巴嘅紅耳結嘅位置度，多餘嘅剪咗。跟住呢個尾巴嘅部分咧，你望一望正面，跟住將佢屈彎佢，大致上屈彎少少啦。咁你要屈多啲，佢先會飛上嚟。咁預翻佢要嘅長度咧，再剪咗佢綁個鏈。跟住我哋就俾個火佢，火就會用到160嘅黃色，160黃色咧，我哋就崩脹咗佢之後咧，就好簡單，先做2個紅耳結。跟住就做一個長啲嘅波啦，細細個就 OK 啦，長長地嘅不過，跟住做一個紅耳結，跟住做一個長長地嘅波，就棘翻落去紅耳結嘅部分，一開頭嘅，咁呢個就可以唔使開，一樣都係綁翻個鏈，跟住將呢個尾巴咧就裝翻落去橙色160嘅部分。跟住甩咧，可以將兩邊綁埋一齊，多餘剪咗佢。咁就完成咗呢個小火龍㗎啦。咁我哋咧畫埋眼睛俾佢就 OK 啦。
眼睛咧先畫一個長嘅半圓形啦，跟住畫個半圓形喺下邊，呢個畫翻一點，咁咧就填翻啲顏色，黑色嘅。一樣，盡量兩邊眼睛都要一樣。跟住畫翻個眉俾佢。頭先咧中間嗰個半圓形咧，我塗咗佢，因為我想塗得深色一啲，所以咧就全部打直畫。因為等陣間會用白色俾翻個眼壓佢嘅。咁跟住就攞白色得，畫翻個眼壓俾佢。翻個眼白俾佢啦，同埋個牙齒，跟住咧就可以畫個眼珠部分。咁咧用深藍色啦，我而家就用深藍色填咗佢，咁就 OK 啦。好，咁咧就完成咗呢個小火龍咯。大家睇咗7集嘅米田氣球教室咧，係咪都已經識得扭氣球啦？咁如果你發覺咧喺睇嘅片段嘅時候都唔係好清楚喎，咁你哋可以咧買呢本書《親子扭扭樂》，咁各大書局都有得賣㗎啦。咁就係我同小魚老師咧去編製嘅。咁裏邊咧就會由簡單嘅開始啦，一路去到一啲唔同嘅造型都會有嘅。而每一個造型同埋簡單都好啦，都會有一個 QR code。咁咧就俾大家咧知道呢個點樣樣去做，就會有段影片俾大家睇嘅。咁希望咧大家都多多支持，記得買呢本親子扭扭樂啊！我又翻嚟啦，點解咧？因為咧大家可能睇條片嘅時候咧，我發覺好似個眼睛你哋唔係睇得到藍色喎。咁不如咁啦，俾你近啲睇下先。其實佢係藍色嘅，咁為咗明顯啲咧，我將佢填翻白色先。好，填翻白色下邊嘅部分咧，咁我發覺原來 Pokemon Go 同埋即係 Pokemon 卡通片咧嘅小火龍都係唔同色嘅。咁咧有啲係藍色啦，有啲係綠色嘅。咁我咧就填個綠色。咁啊，等大家睇得清楚啲啦。咁至於有人問咧白色嘅筆喺邊度買咧，其實你都可以留言俾我，或者去我嘅 Facebook 咧留言俾我嘅。咁希望你哋都
訂閱呢個咪田氣嘅教室啦，同埋讚好我嘅 Facebook 專頁啦。希望下次嘅時候會見到你啦，拜拜。咪住，仲有一樣嘢咧，我發覺好似講漏咗嘅，亦都有人問咧究竟點樣用顏色筆去畫啦？係咪任何顏色筆都得嘅？咁咧我自己會用呢個牌子叫 Sharpie 嘅。近佢嘅等先。好。咁咧你喺一般文具鋪咧未必會有得買嘅，咁你可以喺 Log On 啦或者中南廣場咧都會有呢個筆賣嘅，咁佢都唔係好貴嘅啫，大概10蚊至10零蚊左右啦。咁點解會用呢個筆咧？因為我覺得佢畫落去嘅時候咧，佢啲墨水冇咁容易化，其他咧可能啲墨水好容易化開，變成咗一點點嘅，咁佢就冇咁容易化開。咁咧我就揾小火龍個圖燈嚟示範咧，其實佢一條一條咁樣畫咧，呢個已經冇乜墨啦，因為咁就會比較上好啲嘅。咁佢就唔會有水珠點咁樣一條一條化開啦。咁我揾支有墨嘅，好，咁你就會清楚啲啦。好，佢就會反光添，係啦，佢就會一條條黑色，就唔會咁容易化成一個點點點咁樣樣啦。咁你可以去中南廣場或者 Log On 就買得到啦。咁希望大家可以準備好工具嚟睇下一條影片啦。